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啊。同大家講聲早晨啦。而家拍片嘅時間係朝頭早嘅9:03，係啦。大家見到後面咁嘅 set up，咁其實咧今次咧係諗住同阿 Venus 就做一個宣傳嘅活動。大家如果有留意開我 channel 啦，其實上兩條片咧就請咗位靚女 model 啦 Venus， 咁就幫佢就宣傳下佢間水晶鋪，咁做翻個業配嘅工作啦。咁其實都有拍過兩條片嘅。咁其實老實同大家講，其實阿 Venus 咧就除咗同我係喺今次有一個業配嘅關係合作之外咧，其實佢本身都係我嘅前度 X 嚟嘅。咁其實講翻啦，簡簡單單，同阿 Venus 都識咗10年以上㗎啦。咁佢其實係一位單親媽媽嚟嘅。咁佢個女嗰陣時，即係所有識佢嗰陣時，我都見過個女。咁6歲左右啦。咁係啦。咁而家據我所知，佢個女都讀緊 Ivy。正常就冇乜特別嘅。如果今次佢上嚟做翻個業配嘅活動嘅話，咁我未必會拍呢條片嘅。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佢今次佢成個活動佢撈 show 啦，咁事前係我完全唔知嘅。咁最好笑就係事前佢同我其實已經傾好晒所有嘅拍攝程序啊、拍攝大綱嗰啲咁嘅嘢㗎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，即係可能今日我 check out 㗎啦已經。咁去到琴日，咁佢一個 WhatsApp 話其實佢本身佢有男朋友嘅，佢個男朋友喺度就唔方便出嚟見我咁樣，因為驚個男朋友會出嚟就找我晦氣，咁即係驚個男朋友以為我娶咗佢個女朋友啦。咁但係老老實實其實除咗今次同阿 Venus 想做翻個宣傳之外，其實2月除咗係情人節之外，仲係佢嘅生日。咁佢過咗今年之後，其實都緊張㗎啦，係啦。咁諗住都傾好晒。咁2月頭即係2月1號，我都特登訂咗個蛋糕，買晒禮物，咁諗住今日就順便同佢慶祝埋生日啦。今次係今次。咁但係最後佢都因為咁嘅原因就話唔嚟啦。咁都好彩個蛋糕我唔使一個人拍晒。咁我有另一位model 女肯接收呢個蛋糕。咁喺度多謝佢先啦。咁你唔嫌棄嘅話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多謝。咁但係即係一件事，我會覺得第一件事啦，乜而家啲另一半會咁干涉對方嘅私人生活嘅咩？即係佢喺個 message 度話我呢排成日 WhatsApp 佢，咁驚佢男朋友知道有我呢個人嘅存在。咁即係話你部手機你係會 open 俾你個男朋友睇啦。咁點解要 open 咧？既然而家手機咁 personal， 咁講到個私隱度咁高，但係你又願意 open 俾另一半睇喎。咁其實講開啦，即係近排，即係唔好話近排啊，10幾年前開始都已經發覺㗎啦。去撳錢嘅時候咧，啲男女情侶去撳錢咧，兩個匿埋喺部提款機嗰度喎，不論男撳錢又好，女撳錢又好，好似俾隔離嗰個人睇，好似好 never mind 冇所謂嘅。咁可能而家個世代唔同啦，可能我 old school 啦，我就唔係太中意咯。因為其實我有兩個中學同學都係咁嘅，有一個係做廚房嘅男仔嚟嘅。咁成日咧約佢出嚟，我自己玩手機，咁佢又喺度周圍望，玩緊乜啊？跟住有一次頂唔順，我咪鬧佢，我話乜有冇搞錯㗎？手機私人嘢你裝乜嘢啫？我就算我喺度玩緊啲無聊嘢咧，你唔好喺度裝我玩緊啲乜啊？你咁唔尊重人㗎咁樣，係啦，尊重呢兩個字。
即係喺呢一次嘅事件，我會覺得你好似好唔尊重我咯。即係雖然你係我前度 X，咁我承認我當初我係有中意過你，咁想你做我女朋友嘅。咁但係最後因為你嫌我冇錢，養唔起你同你個女，咁你推咗我，咁我都算啦，我都心諗，我知自己冇錢，咁算啦，咁咪大家保持翻呢個叫做即係紅顏知己嘅關係，咁我都係心滿意足噶啦。咁但係真係估唔到你開完我一次又開第二次，咁我諗再同你再繼續做呢一個業配關係，我諗都要考慮下需唔需要 end 咗佢啦。你講到話啊，你男朋友驚你男朋友知道我存在會找我晦氣，咁即係某程度上可能你就為我着想，咁多謝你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喺商業角度或者喺大家作為朋友，即係可以話叫朋友啦，唔好講話紅顏知己啦，即係誠信上你好唔尊重我咯，即係可以初乜你都應承，但係去到臨門一腳就其實原來係咁樣嘅，所以你就唔出嚟。咁其實唔止今次嘅啦，其實大家有睇我 channel 都知道，好耐之前去澳門有條片咧係人哋酒店請我過去做個業配嘅，咁都諗住揾埋佢同一齊去啦。咁誰不知去到最後又係生日嚟嘅，佢生日嚟嘅，咁諗住同佢過順便同佢慶祝生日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去到碼頭佢整個 WhatsApp 嚟又話唔出啦，因為某啲原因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咩原因啦，好似鬧情緒啊，自己係啦，咁樣你一而再再而三咁樣，咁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即係其實同你做得業配，咁其實我都了解咗你個公司性質嘅，咁其實你間鋪頭根本就即係間鋪頭就唔係 Venus 嘅，其實某程度上係佢個米飯班主，即係俾錢養緊嗰個男人啊。咁我思疑嗰個米飯班主同佢口中嗰個男朋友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嘅。佢就話個米飯班主咧就出成本啦，打本俾開一間水晶鋪，就俾佢就佢落去打骰賣佢啲水晶，咁佢唔使出任何投資錢嘅，咁純粹就係俾佢個位落去賣嗰啲水晶，咁就賣到幾多賺定蝕都係佢自己嘅。咁至於佢個男朋友即係米飯班主，我覺得都係同一個人嚟㗎。咁就個月就養咧佢同佢個女啦。咁冇辦法啦，香港地而家連愛情都要講錢。咁當初你嫌我冇錢，你唔接受我，咁冇辦法。咁其實我都有即係中意過其他女仔嘅香港，咁但係唔係嫌棄我隻眼有事就嫌棄我冇錢啦，即係好似你咁，即係好似 Venus 咁樣，即係對於我作為一個男仔，已經唔好話我係一個叫做自助人士啦，作為一個男仔想真正想談下戀愛嘅，都失去咗信心啊！即係原來另一半係會先咁樣去量度自己啊，究竟你同我一齊會唔會俾人話閒話啊啲嘢？因為有個中學女仔同學佢話我同你一齊，你隻眼咁，我同你生咗個小朋友，會唔會遺傳咗你隻眼咁㗎？咁佢話寧願同你做個同顏知己慰藉下都好過同你長相廝守啦咁樣，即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冇㗎，咁隨緣啦呢樣嘢。咁雖然我屋企人都問幾時有女朋友，幾時有女朋友，咁我都係叫做拍過2次拖啫，計埋 Venus 嗰次，即係計埋 Venus 嗰次係啦2次啫。咁2次都俾人請食檸檬咁唔知幾時有第3次啦，同埋我今日第3次我都唔知。其實佢本身間鋪頭個位置都幾夾舌，因為當初我揾佢間鋪頭咧，我睇佢個地址，其實會唔會喺啲大家大巷？其實又唔係嘅，佢間鋪頭喺
碼頭圍道同學園東街嗰個十字路口，仲要行上少少個斜路，咁有少少隔涉，同埋佢個門牌唔光啊，咁所以都幾暗。我即係唔係用身睇都唔知道佢間鋪頭喺嗰度。本身間鋪頭賣啲水晶唔係平嘅，比出面係貴100-200蚊嘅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想當水晶係一啲 decoration 嘅，貨比三家，比較下其他先。即係我唔係話佢賣嗰啲水晶唔好，即係好唔好就見仁見智嘅啫。咁其實佢本身都送咗條金雲石俾我嘅。咁其實我11月尾做咗2個眼部手術啦，咁就都係同一隻眼嚟嘅。咁第二個手術仲要2個醫生幫我做大手術，咁我都有帶住條水晶鏈入手術室，咁順順利利2個手術。咁而家就係休養當中，係啦。咁其實我有諗過即係同佢嘅關係都咁啦，咁會唔會將條金雲石抌咗佢咧？繼續 keep 住咯，希望繼續帶俾我好運咯。咁應該大家唔會再喺我個 channel 再見到阿 Winnie 出現嘅啦。咁我又唔話絕對唔會，但係我諗機會微啲咯。但係今日唔知點解事啊，即係佢自己本身個性格都係中意啲不停變化嘅人，不論可能喺愛情上同埋喺做生意上，佢都係一個變化極大嘅人。其實佢做水晶之前咧，佢係做市集嘅，咁即係可能攞一板貨3000蚊，即係應該係淘寶嗰啲啦，一板貨，跟住就去各大市集嗰度賣。咁跟住可能做咗半年到啦，就去開始學人做水晶啊、玩占卜嗰啲咁嘅嘢。咁touch wood 見好似佢又做得幾好嘅，做到而家差唔多半年啦，咁仲係做緊。咁但係遲下唔知啦，因為佢都見到嘢做下嘅，係啦。但係佢自己又讀咗個大學學位，咁佢本身應該係讀心理學嘅，但係佢初初佢同我講嘅，佢話佢有張執業證書可以出嚟做心理醫生嘅，咁但係最後有冇做到啦？咁其實我講多幾次俾好多朋友聽，或者俾啲 model 女聽，咁佢哋都話：哇！你呢個前度 X 好似都幾多興趣喎，但係冇樣嘢做得長。嗱，呢個唔係我講㗎，佢哋講嘅，個個都係咁講，係啦。咁所以希望佢做得長，同埋佢呢段感情維持得長久啦。因為頭先都講啦，其實佢同我講呢番説話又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其實之前佢都有咁講過嘅，咁即係話其實佢都轉過幾次畫㗎啦，係啦。咁算啦，詳情唔講啦，因為條片太長啦。我其實我唔想剪片嘅，有咗一節個抌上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條片 off 啦，夠鐘我執嘢我要 check out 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到呢度啦。咁有咩意見喺下面留言度講啦。咁記得指定動作 CLSS 啦。咁係啊，最後今個月份係 Winnie 生日，咁所以喺度祝佢生日快樂同埋情人節快樂啦。咁條片到呢度啦，咁下條片就翻嚟再繼續啦。咁就我都唔講啦，我執嘢 check out 啦。咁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 Winnie 生日快樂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Winnie, Happy birthday to you.